前宣布從15場加開到50場嘅《天之驕子》，改編自家傳戶曉嘅中國傳奇故事。陳寶珠飾演嘅萬麗君因為受奸人所害而被抄家。萬麗君逃走之後，化為男兒身，上京赴考高中狀元，成為丞相之後嘅佢，遇上由鄭少秋飾演嘅未婚夫皇甫少華。身為朝廷欽犯嘅萬麗君無法同未婚夫相認，令萬麗君陷入進退兩難嘅境地。舞台劇《天之驕子》由杜國威撰寫劇本，高志森做監製，以百老匯式嘅音樂劇加入本土嘅元素，創作成一個歌中有戲、戲中有舞嘅舞台劇。從粵語片年代已經相識嘅擔任本劇男女主角嘅陳寶珠同鄭少秋，既然係一對老友，演起嚟就駕輕就熟，同時亦都笑料百出。有場戲咧，我就去同個皇帝遊花園嘅，咁有一句咧叫做碧城倒影嘅，咁我一路提示一路講，我講咗碧咸倒影喎，咁當時咧其他嗰啲演員咧就個個喺度笑噶咯喎。佢哋既然咁熟，用愛嚟開玩笑，亦都唔覺得尷尬。我哋跳緊舞嘅時間咧，就大家膊頭對住膊頭，咁背對背咁挨住嚟轉身。轉完之後咧就要分開咯噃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就啲劍一灑咧就揈到佢噶噃，所以我就叫佢不要挨我。咁佢話係啦，我不挨你啦咁。之前講過《天之驕子》以歌帶出戲，當然戲中有不乏好歌啦。呢首《陣劍回壁》就係其中嘅表表者。共你今宵相逢，謝你情意重。